家好，我係愛主家。呢排天氣好乾燥，起身喉嚨都有2聲咳，咁就同大家介紹一個川貝雪梨煲鱈魚，呢個係一家大細都好啱飲用㗎。材料用到4隻雪梨、1兩個鱈魚、20克嘅川貝同埋3兩嘅冰糖。川貝可以醫治咳嗽，鱈魚含有大量嘅膠質，仲可以滋潤皮膚。雪梨可以生津止渴、潤肺化痰。一浸就去咗雪梨嗰啲核，保留雪梨嗰陣皮，因為雪梨嗰陣皮有清新、潤肺、止咳、降火嘅功效。依家就嚟清洗下個雪梨。順便再浸發下個鱈魚，依家就將啲雪梨去芯，切細件，令佢煲嗰陣呢會更加快啲出味。切咗個雪梨擺埋一邊備用，再嚟處理埋啲鱈魚。見到佢漲晒身，就可以攞上嚟，切咗個底部之後，然後就把佢切細件。鱈魚係女士嘅恩物，佢可以美容肌膚、延年益壽，亦被稱為長生不老藥。水滾之後就倒咗啲雪梨、鱈魚同川貝落去一齊煲。開大火煲滾之後，然後就閂返細火煲佢大約1個鐘。1個鐘之後，大約剩返80%水，啲材料煲到腍晒身，我就倒入啲冰糖，再開返大火滾返佢。我見到啲材料都煲到出晒味啦，咁大約剩返70%水。咁我就熄火，冚蓋焗佢2個鐘。2個鐘之後，啲材料就釋放晒啲精華出嚟，咁個糖水就更加濃味啦。乾燥時分，痰多咳嗽，飲一杯清新潤肺嘅雪梨水，對醫治咳嗽大有幫助。啲製成品就攞咗出嚟啦，飲埋啲糖水，仲可以食埋啲雪梨同埋鱈魚，對皮膚乾燥、嘴唇爆拆、喉嚨痕癢都有好好嘅療效㗎。愛食你嘅家人，你都嚟煲下呢個糖水啦！喜歡我影片啲朋友，請大家訂閱、讚好、分享。